我呢個手頭上就拎住一部 iPhone 11 Pro Max 啦，大家睇到。咁我想試下呢個鏡頭嘅。咁首先睇下背面先啦。我而家手上面就係銀色 Silver 嘅，左上角睇到3個鏡頭係 Pro Max 啦。咁打開呢個相機嘅 Apps， 跟住一打開呢就係影相嘅1倍，照一照先打動。咁再試下打橫睇個感覺先。咁呢個1倍其實已經好闊，我已經覺得係，仲可以較其他嘅鏡頭嘅。咁試下0.5呢個超廣角鏡，非常之闊啦，都影到好多嘢。要回復翻1倍就係咁嘅樣嘅，跟住 zoom 鏡2倍就係咁樣嘅。咁1倍其實已經好好，如果再較呢個0.5倍嘅，其實都已經好多嘢。跟住我就想試下呢個影短片嘅鏡頭，咁有一較0.5倍、1倍咁樣嘅，0.5倍就咁樣啦。跟住就想試一試個1倍同埋2倍嘅鏡頭，都可以用3個鏡頭嘅。動畫呢個鏡頭呢，就比呢個影相左上角呢個鏡頭窄啲嘅，大家可以比一比較。我而家就想比較下呢個4隻顏色嘅 iPhone 11 Pro Max 嘅，咁我就而家拎咗2部過嚟，呢個就係 Space Gray 啦，跟住左手邊呢部呢，就係 Silver， 睇落去有啲白白地色嘅。跟住而家拎咗一部金色 Gold 嘅，就係最左手邊呢部啦，再拎過呢個新色 Midnight Green、Gold、Silver、Space Gray， 咁拍齊4隻顏色。咁而家睇落呢，我就覺得中間呢2部呢就比較靚嘅，跟住有新色啦，同埋最右手邊呢個比較 standard